最緊要係一定要有膏。哇！港澳車北上，發港嘢食，今集嚟到你哋嘅珠海，大家知唔知喺港澳食乜嘢同內地相差價格係最大咧？咁梗係海鮮啦。如果你覺得去海鮮市場又麻煩又遠，但又想要佢嘅靚價，咁啊不妨嚟海王試一試啊！我們這老仔脖子上喜歡掛玉牌，香爐供台上擺，長大才開牌。嗱，嚟到第一鋪咧，首先係佢嘅魚池，揀翻啲靚嘅海鮮。哇，咁大隻阿拉斯加，193米斤，呢一隻嘢1000蚊都唔抵。你喺澳門買得1萬幾千都冇出門口啊！喂，七口包10蚊隻，嚟唔整翻半打係嘛？想整隻膏蟹食下。好，高蟹在這邊。睇下先，哇！現在我們的蟹海鮮都是市場價。嗱，大家睇下，靚膏蟹咧，呢度咧都係做紅色嘅。呢個清蒸膏蟹，攞根月亮貝，豉油黃螺豉蝦，喂，整多條魚食下，金鯛、刺身，好晒生猛呢條。揀好咗之後，下一步咧就去佢呢度揀佢嘅做法，清蒸啊、刺身啊、紅燒又好、避風塘又好，一應俱全。嗱，我最中意呢間房啊，呢度一眼開就睇晒全部海鮮，見到邊隻最新鮮，邊隻最唔順超嘅，我就食佢。哇！依家啲餐飲市場真係咁卷啊，見住淨係收個加工費，好似平時去啲海鮮市場直接買海鮮去加工咁樣。嗱，做法真係好多好多，低至16，最貴都係30零蚊嘅。首先咧就整翻個豉汁花甲先。好夠鑊氣，呢個豉汁花甲，而且咧嗰啲花甲肉咧有幫咁上下大粒啊，食落去口感非常之好。好似啲咁大粒肉嘅花甲咧，set埋25蚊一斤嘅，講真市場競爭力係。嗱，另外咧嚟到海王特別點呢個招牌㗎啦，冰鎮咕嚕肉。呢個冰鎮咕嚕咧，口感就等冰火涼點啊，外脆內軟。呢個咕嚕食落去一啲都唔會油膩嘅。但我哋喺魚池咧就見到呢個月亮貝，一斤係38嘅啫。呢個最佳咧就肯定係蒜蓉粉絲蒸啦，呢個必定要刷住食。另外咧就要試埋呢個豉油黃螺豉蝦。其實呢啲蝦咧最緊要係一定要有膏。哇！好正啊！佢啲膏，加蝦頭爆膏噶，同埋咧佢啲蝦雖然佢唔係特別好整視。通常呢個螺豉蝦咧喺海王嘅招牌做法咧係泰式螺豉蝦刺身，大家下次嚟咧都可以試一試。OK， 成個螺豉蝦咧就其實今晚嘅主角蒸膏蟹啦。開蓋，哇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呢啲咪靚嘅膏蟹咯。哇！非常之甘香呢個膏，啲淋上去嘅口感就好似食鹹白黃咁樣，但係佢真係鮮度都係甘香好多。同埋呢個咧，真係要嚼耐啲，越嚼越香呢個蟹。今晚痛風都抵嘅呢一餐，大家記住咧，呢啲靚嘅膏蟹咧必須攞嚟清蒸，如果嚟做炒咧，啲膏就會散開晒。另外咧，除咗佢嘅蟹蓋有膏咧，佢嘅蟹身，哇，360度全部都係膏。哇！我揀你真係冇錯啊，真係今日咩做法都有。咁啊，其實唯獨唔可以少得咩？刺身，其實呢個師傅刀工可以㗎，晶瑩剔透，每一塊都非常之薄啊！呢個金鯛非常之鮮甜，新鮮嘢就係食咗魚潮撈上嚟，即湯放做刺身，咁啊真係最正。嗱，啱啱嗰條金鯛咧，條骨腩咧就攞翻嚟煲個靚粥先。佢個粥底非常之綿喎，睇落去加埋少少胡椒粉提鮮，又一餐啦。OK 啦，江本啊，今晚好滿足啦，食咗海鮮嘅自由，而且咧佢呢度嘅性價比我覺得係相當唔錯嘅，其實真係街市差唔多價。咁啊，俾少少加工費，你想點食都得啦。嗱，重點係佢呢度非常之近紅色嘅關口，大概都係5分鐘嘅。咁如果港澳車北上嘅朋友仔咧，第一站可以考慮下呢度食翻餐靚嘅海鮮。江門係好細啊，但真係好多好嘢食咯。今期我同阿小嫻一齊玩入江門。哇！呢個豉油雞好啊，正，有毛㗎，冇毛我唔吔㗎啦。呢間嘢真係唔係你介紹，我係絕對揾唔到。38可能係啊，3特開嘅，或者係3個白仔一齊開。7點半都仲好多人都見喎，又，哇！真係好多人講啊，哇！真係，哇！好多人啊！係豉油雞有冇？好嘢，跟住都試和試飯未要等㗎，肯定要啦。好啊，椒鮮湖水啊，韭黃炒蛋邊嘢得啦，食住先。哇！呢個豉油雞好啊，正，試下先。呢個雞真係靚，通常啲差嘅雞身攞嚟做豉油雞，但係佢呢個雞真係真心靚。新鮮雞做嘅豉油雞你真係，你廣州想揾都難。隻雞有毛㗎，冇毛我唔吔㗎啦。
啊呢條，嗱證明呢個雞係新鮮嘅。不過我覺得有一樣小缺點，佢呢個豉油真係都係話少少重鹹，再加翻少少冰落，即係帶少少甜味嘅豉油，呢個雞會更加入味。你試下雞髀，係越嚼越甘嗰啲雞髀。你食雞髀咧，一定用手食咧，同佢貼近個肌膚咧，然後選手指咧，係特別好味喎。豉油雞咧，一定要預訂啊！冇預訂咧，攞住聽落嚟。攞住聽落去，有冇豉油雞啊？係試埋呢個河蜆咯，但係貴喎，58蚊喎呢個蜆。唔平啊！食落底特登係花生油個香味行先喎。係，其實佢唔會話特別肥、特別大嗰種，但係咧係鮮嘅。係鮮。咁樣，而家仲撈翻個粉絲底。係啊，啲粉絲索晒呢啲河鮮、呢啲蜆嘅汁隻。食粉絲留翻俾阿巴倫食啊！巴倫都食粉絲啊！你話佢中意食粉絲嚟？整完豆腐啊，嗱啲煎嘅豆腐上面係搭埋啲金針菇喎，同埋嗰啲普通啲豆腐好鬆散嗰種啊，同埋佢個芡佢個汁做得好香，好夠味。呢個係好香港味啊！佢入面真係好似日本豆腐嗰種 feel 喎。我自己日本人咧中意啊，焗起啊，再煎脆啲。你會有反差嘛？係嘛？入邊真係好嫩，有黑澤明咁嫩真係。食埋佢呢個肉餅，佢呢個肉餅咧，唯一一個可惜就係如果係土有就 fit 啦，加落煙要好實淨，用啲鮮嘅就打出嚟。個肉味 OK 㗎。有少少甘香嘅肉味，肥肉再多啲好啊，冇埋土有就完美啊！咁完美，因為我就前2日試完，哇！我覺得呢個精華呢個，因為佢個主角咧唔係個蛋，係個韭黃。佢個蛋就又唔似芙蓉蛋，又唔似煎蛋，個蛋包都好滑出嚟。呢堆菜咧，真係越食越想食咯。黃鱔飯打開啊，靚姐！哇，好多黃鱔飯，大家試下啦。你試諗下，你一啖飯一啖肉撈埋一齊食，幾幸福啊！如果呢一嚿嚿咧，你還有骨啊，還成又要攞翻出嚟，喺呢個佢同你起埋骨，幾好啊！嗱，佢呢個配料其實好簡單，淨係純黃鱔肉，冇咁多古靈精怪嗰啲雜質嘅配菜，有杞子啊、棗啊、陳皮嗰啲話，完全係唔夾㗎，我覺得嗰啲。呢個簡簡單單食翻黃鱔原本嘅鮮味，同埋嘅質感 ，OK。個飯輕輕就乾身翻啲咁多咧就夠晒啦。我哋呢度咧，醫生咧係6個餸一個飯。點解我哋唔講7咧？我哋有啲舊話嘅話咧，通常食解胃酒咧先食7個餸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就6餸1飯。剛剛行動好唔好食睇㗎？就知㗎。5個人總消費355，我第一間 fit 嘅農莊嚟嘅。我覺得依間嘢咧，建議大家都係唔好再嚟，唔係咧下次嚟排隊冇位咧就好麻煩。你哋都係收藏咗就算。咁如果江門咧想話啲特別嘅農莊咧，其實都仲有嘅，下次繼續發掘俾大家啦。嗱，呢個布拉牛嘅餐館咧，真係刷新咗我對牛肉館嘅認知啊！大碟200幾克嘅牛肉，統一全部都係22蚊。去市場如果你買啲靚少少牛肉咧，你都唔止呢個價。評論區咧好多朋友仔話嚟江門一定食牛肉，食牛肉就一定要嚟五棟，但係五棟咪食琴渠咁嘅以前。咁其實我個人咧就好中意食牛肉嘅，如果係好食，我成隻牛我都食得落啊！咁今日我哋一連3集嚟五棟食下啲牛肉，睇下邊間最臭得。今期我哋食一間最大嘅布拉牛。哇！其實認咗啲咩牛餐館咧，越做越多元化。你睇佢呢個餐區，成個嗰啲自助餐場咁樣啊，壽司又有，刺身又有，點心啊，菠蘿包啊，牛嘅種類特別多，好誇張，好誇張，真係。先攞台，再去收銀落單呢個鍋底，跟住慢慢選牛肉。大家記住呢個用餐流程啦。嗱，攞牛肉咧，首先必定要攞翻個牛胸油啊！但其實佢牛胸油夠肥夠大塊喎。哇，乸係嘛？有冇睇錯？22蚊喎！呢個雪花牛喎，呢一版嘢喎，過分攞多啲。牛脷、吊龍都係22蚊，嗰啲係大件夾抵食，全部都係20零蚊一份。你冇食過菠蘿包啦？你冇話你嚟食嗰樣牛肉啦。真係有我塊面咁大嘅一個菠蘿包，一隻手都揸唔晒。喂，斬料燒味明檔喎，我諗我食牛肉有埋明檔，有冇斬個靚髀得唔得？係咪啱啱新鮮燒出嚟㗎？層皮脆唔脆先？係啊，我隻腳噴晒煙啊！哇！真係冇諗過可以喺度食牛肉，食埋個燒鵝髀喎，真係一次過滿足晒啲 N 嘅願望。呢度嘅鍋底咧都相當之豐富，有傳統嘅牛骨湯啦，佢又加埋咗有啲麻辣湯同埋啲番茄湯，可以俾更加多口味你哋選擇啦。嗱，首先試下呢度嘅花梅先，呢個花梅咧其實嘅油脂咧都係相當豐富啊。呢度啲花梅咧牛香味好重，大家黃牛水牛食得多啦，但係聽講佢度啲牛咧係食菩提子帶嘅新疆賀牛喎。嗱，俾牛展咧煮完之後咧就會收縮。嗱，雖然佢縮埋咗一嚿咧，但係佢牛展依然係非常之嘅爽脆啊！
佢啲咧帶有少少啲筋位嘅咧，咬落去咧會特別脆嘅。佢啲肉嘅品質咧係 O K 嘅。嗱，其實老鷹牛肉咧需要太熟㗎，輕輕咁樣浸。嗱，大家見到咧話啲粉粉地、嫩嫩地嘅顏色咧，咁啊最正㗎啦。嗱，如果大家嚟食咧，可以即係嘗試主打呢個肥牛同埋呢個雪花牛肉。呢度咧，你冇見佢一碟嘢咁抵碟啦，22蚊有200幾克嘅肉，其實我覺得係非常之抵嘅已經。而且咧，佢啲肉咧真心唔差嘅。牛胸油咧其實唔可以心急嘅，起碼淥翻佢1分鐘，等佢更加收縮，等啲油脂更加緊緻。嗱，啲牛胸油咧縮埋一嚿咧，就代表差唔多噶啦。佢呢個牛胸油好重嘅奶香，比平時一般嘅黃牛嗰啲奶香仲要重。哇！冇諗到呢個酸鵝髀嘅酥粉其實唔差噶，吉皮係脆噶，而且個汁做得相當好。35蚊一個例牌，我覺得絕對加分。嗱，最後咧，你嚟五棟食牛肉冇食過呢個菠蘿包咧，你都冇話你嚟過五棟啦。呢個菠蘿包咧，其實真係江門五棟人民真實發明啊！入面放咗超多餡，都係啲咖喱牛肉餡啊！佢個皮咧就係超脆嘅，而家入面個咖喱咧係咪有種辛辣嘅咖喱，係嗰種帶微甜嘅咖喱，非常之適合小朋友。嗱，嚟緊1年幾期咧，我哋都會食勻江門5棟嘅牛肉。咁究竟邊間最好食、最好玩嘅？咁我一一幫你試清楚。嗱，另外我亦都想知道江門本地人究竟會去邊度食牛肉咧？歡迎評論區講俾我聽。呢一個我相信食了五棟村，你都食唔到咁靚嘅雪花。五棟其實好多間牛餐館我都食過，但係如果我真係想食牛肉或者係我覺得精品咧，我首先會考慮呢度。今餐就真係好撚咩歡喜啊，牛鞭啊，依家最後牛咪咪都食埋。喂，港澳超北上，發掘好嘢食。今期嚟到你哋嘅大江門食牛肉啊！我都話啦，嚟江門食牛肉必須要去五棟嘅，因為呢個係定律嚟嘅。點解？因為呢度成條村都係食牛肉嘅。嗱，當我想食啲靚牛肉嘅時候咧，我就諗起依間啫嘛。但係本營，我哋嚟啦。嗱，其實咧今餐真係好豐富。呢碟有咩料啊？嗱，呢碟咧就係牛肉刺身，牛生。冇錯，魚生你食過啦，牛生唔知你試過未？唔知牛生嘅口感會唔會特別啲咧？你知唔知呢個咩嚟？呢個你考唔到啦，呢個就牛咪咪係咧。之前咧有啲爽脆，呢一個嘅話咧比較中意重口味嘅人咧就會特別中意。好老實，每個五棟都話自己頂級雪花，都話自己最犀利喎。你有咩特別先？嗱，我哋啲牛咧就唔同嘅，我哋啲全係純酸牛。純酸牛嘅話入口即化嘅。呢一個我相信食了五棟村你都食唔到咁靚嘅雪花。還有一個你可能未試過㗎，呢個暴龍哥最中意嘅呢個，你知唔知係乜嘢？廣西同款啊嘛。係啊，鹹愛牛歡喜。阿暴龍哥啊！睇先，得唔得？其實我覺得就係好爽口，好咬口，同埋咧嗰啲鹹酸菜炒埋之後咧，又真係夾嘅喎。咩炒牛蝦啊？鹹鮮菜。食完牛歡喜單試埋大煲王，一條。嗱，講真，平時牛鞭我食得多啦，但係話呢條嘢真係細條比較成功。喂，咁平時係點樣啊？打晒出嚟呢種效果，唔使講嘢，整翻佢先，趁熱飲啊呢啲，哇，好香嘅肉頭味啊，幾個湯，佢帶少少滑嗰種啊口感，可能係啲邊起嗰啲嘛，起膠嗰啲嘛內肉啊，個湯飲咗，我好想知道，咁條邊要點樣食啊？邊玩泥丹板豬。係啲神嘅嘢啦。其實咧，咁睇落去咧，同嗰啲普通嘅順德魚生咧，其實差唔多嘅，係從來好粉嘅模式嚟睇。順德魚生食法，撈起撈到風生水起，整啖先先。嗱，其實咧，魚生最大分別係更加鮮，更加正。因為靚牛咧，就算生嗰個啦，就係甜。另外咧，今次我哋揀呢個湯底咧，係揀咗個牛骨湯。首先，啱啱老細極力推薦佢哋嘅靚雪花啦。睇完啦，佢啲雪花幾靚，去到6:4咁嘅油脂分佈，試一試先。哇，入口嘅口感相當之正，咬落去非常之細滑，同埋好甜啊，真係嗰種入口即化嘅效果。嚟緊呢個西涼，呢個係我最愛嘅。喺廣東咧就叫做金錢腱或者牛腱啦，幾靚啊！啲紋理，啲筋都喺晒度嘅。呢個金錢腱好靚，主打係一個爽口、爽脆啊！佢唔同雪花嗰種，雪花係油脂，呢啲就有啲筋嘅紋理啦。所以食落咧就會特別脆口啊！嗱，啱啱老細都推薦呢個係牛舌。屋企哇，搞掂嚟啦！因為牛舌咧非常之脆口，
同埋好重嘅奶香味。嗱，牛胸就大家食得多啦，過多嘅就不如今集大家食個牛咪咪有咩效果咧？講真，我真係第一次試。佢比牛胸油咧最大嘅唔同咧，我覺得係比較薄身少少，同埋比較鮮嫩啲嘅，就睇落去咪好似有少少雪腐皮嘅感覺。好明顯佢嗰個奶香味係超級濃重㗎，我自己本人覺得一啲都唔鬆啦。同埋咧睇落去有少少腐皮嘅，食落嘅口感咧都有少少相似。最後兩個推介咧，嚟到5棟嘅招牌特產菠蘿包啦，一如既往 size 係一手掌握唔到嘅。咁啊，傳統嘅冇乜介紹啦，不如食個新品肉鬆菠蘿餡，有咩料到？哇！平時大家都話西多士真係有西多士真係有屎嘅，菠蘿包就有菠蘿咧，幾大嚿菠蘿嘅餡，所以話咧真係西。其實呢個咧就另外一隻口感嚟嘅，佢咧唔係肉鬆咧，好鬼香，有個新鮮感咯，我覺得呢個係會比較驚喜。OK， 光盤行動。今集咧，哇，味覺上非常之滿足。如果你想食翻啲靚牛肉或者古靈精怪嘅部位咧，可以試個大碗牛肉店，或者大家覺得江門有邊間仲特別嘅牛餐館，或者話啲咩古靈精怪嘅位置咧，歡迎可以講俾我聽，試下。嗱，我相信90%嘅江門人咧都冇發掘到呢間寶藏小店。好良心地講句，咁好嘅寶藏店絕對值得被發掘。如果大家試過唔好食嘅，隨便評論區查我。唔知係咪同我一樣，中午瞓醒嘅時候咧，想食翻啲湯粉麵。而呢間小店咧，我一年足足嗌咗佢100次嘅外賣。佢嘅牛筋丸同埋個海味河粉絕對係冇得輸。究竟咩寶藏小店？林爺爺的店，我哋嚟啦！記得乖乖地喺門口。大家嚟咗未啊？高手在民間，唔好睇呢啲細店，都要煮翻個豬腸咯，海味海鮮河粉同埋個潮汕牛丸粉，真係冇得輸。老實點啲嘢，一個豬腸碌，一個牛腩撈河，一個海味河粉，同埋一個牛丸河。OK， 係啊 ，OK。佢呢個牛腩撈河咧非常之有特色，大家睇唔睇到？佢呢個醬汁咧其實非常之濃厚嘅，但係佢未去到打完嗰種狀態。有冇見到牛腩河喺江門街食到啲牛腩咧？我哋都咁大嚿嘅，咧佢度起碼有7、9、8嚿㗎，嚿嚿都咁大嚿，非常之有口感。就係佢河粉先，將牛腩汁做得好好，係比較偏甜口少少，好香濃嘅八角味，炆得亦都好入味。佢個汁咧嗰度撈河粉一粒嗱，另外主打就係呢個海味河粉16蚊。嗱，我俾你睇下佢呢度究竟有啲乜嘢可以咁頭鮮咧？有3隻明蝦，呢個魷魚絲蝦米啦，仲有嗰啲芫茜葱咧都好增香嘅。哇！佢呢個海鮮味真係鮮到爆啊！佢應該係用咗好多呢啲咁樣嘅明蝦咧，放落個湯一齊熬，熬到個湯好鮮好鮮。嗱，另外咧，佢呢啲蝦皮咧同埋魷魚咧都非常之增香，食落去咧成得大海嘅味道，非常之鮮。同埋咧，佢啲河粉咧其實係米香味係好足嘅，所以點解我一年可以復購差唔多100次佢呢度嘅外賣咧係有道理嘅。如果大家試過唔好食嘅，隨便評論區查我。嗰度另外呢個就係招牌啦，呢個係潮汕風味嘅河粉，重點推薦佢個牛筋丸，呢個係我暫時喺江門街食過最好、最爆汁、最有肉香味嘅牛肉丸。相對於嚟講咧，佢個湯就冇呢個海味河粉嘅湯咁濃，但係咧係比較清嘅，飲落去係好舒服。另外啱啱提到呢個最強牛筋丸，哇！佢個牛丸咧入面真係超緊緻，咬落去係非常之鮮嘅肉香味。老實，呢個牛丸咧係邊度牛丸嚟㗎？哇！我見呢隻牛丸咧係非常之有肉汁同埋彈牙，有冇話邊間一個牌子㗎？另外試埋佢最後一個王牌嘅豬腸碌，其實何為之豬腸碌嘅？佢最大嘅亮點咧，佢入面嘅粉咧係首先同埋啲芽菜一齊炒咗佢，係非常之香啊！再用出面層粉皮好薄咁啊包住佢，撒上芝麻，點上呢個佢特色嘅辣椒醬。哇！上海聞到一種好香濃嗰種燒鵝汁嘅味道，芽菜嘅脆，再加埋呢個粉皮嘅柔軟，口感係相當豐富，同埋佢呢個辣椒醬好嘢味。嗱，啱啱咧，我就話呢種係嗰度拍灼嗰種豉油啦，我更加中意添啊係點呢種豉油，因為比較廣東式嘅口味。花梅佢哋用一個招牌嘅嘢，鮮牛花梅，真係好香脆腸。呢個花腸真係好正，咬落去又好甘香啊，一啲味都冇。哇！呢個花腸緊要。其實咧，點解我咁中意林爺爺的店咧？因為佢性價比真係好高，10蚊一個牛肉，10蚊一個花腸，10蚊一個豬腸碌。咁呢啲普通嘅粉咧都係10零20蚊嘅啫。另外佢用嘅料真係靚，好良心地講句，咁好嘅寶藏店絕對值得被發掘。最後咧，我哋3個人食咗6樣嘢啦嚇，一共係87蚊嘅埋單啫。講真，我暫時喺
江門街我嘅收藏單入面粉麵房佢絕對係排第一位嘅，好 fit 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食啲粉麵嘅，極力推薦嚟江門林爺爺的記試一試。喂，依家即時整得唔得？哦，冇問題，我等得㗎。最快45分鐘。冇問題，我就等。喂，呢隻雞我覺得我值得等45分鐘。無論雞質嘅豉油，暫時喺江門食過嘅豉油雞嚟講，同樣係 No.1。嗱，今期又嚟到你哋嘅大江門揾好嘢食啦！喺評論區好多人留言，冇地啦。今日就跟住你嘅評論去試一試呢間嘢，究竟係咪真係咁偷得？有碗魚同室排骨蒸豬脷。好，排骨蒸豬脷兩個，係跟住豉油雞啦，開一隻。喂，呢個點解叫九畝地嘅？即係我自己嗰個名。我哋呢個咁大嘅九畝地做個農莊嘅啫，真係有九畝嘅，哇，犀利！依間嘢呢個農莊真係煙火氣十足。如果唔係你哋喺個評論區同我噏依間嘢話食豉油雞出色咧，我覺得我真係揾唔到你呢度。咁啊，呢度真係山卡啦，啱啱三部車入嚟啊！如果你部車低少少，真係卡咗個底啊！我而家係嗰條咁樣嘅路。想試下佢個排骨蒸豬脷，其實我因為好中意食排骨嘅。嗱，佢呢個排骨你睇下，其實好大嚿噶，同埋咧佢好多咧都係有翻啲油脂嘅位。試一試下佢係咪新鮮排骨先。佢個排骨蒸豬脷咧，其實比較清淡，少金尾股咧特別地重，但係咧正在嗰啲肉係靚嘅。所以咧食落咧啲食材係好嘅，簡單嘅加工、簡單調味就已經夠。豬脷一啲都唔孤寒嘅，都係嗰種厚切同埋好大塊嘅。Very good，買呢個豬脷咧真係好爽脆。豉油雞。係咪調過呢個豉油自己秘製嘅？咁嗰啲生抽、老抽撈埋加冰糖，再煮下佢嗰啲咁嘅效果係咪？啊，絕密啊！差啲套到料啦，真係啊！呢老細，你睇下佢呢個秘製醬油幾鬼傑啊！淋翻落個雞嗰度先。哇！呢隻雞係我見過嘅豉油雞面擺盤最靚嘅一隻啊！係冇講嘢，擺整件雞試下先。嗱，佢呢隻咧係用清遠嘅走地雞嘅。嗱，其實清遠雞咧就主打雞質夠結實，試下佢呢啲雞得唔得先？哇！佢個雞真係好鬼死好味，佢呢個豉油咧真係個靈魂。隻雞嘅話本身啲雞真係好靚嘅，同埋我覺得最出色嘅話係個豉油，佢個豉油雞完全就係個豉油啊，佔80%嘅加分。嗱，而家平時喺澳門咧係絕對食唔到呢啲咁樣嘅雞質嘅，因為澳門咧多數都係啲冰鮮雞。單從味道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好過三北嘅。講真嘅，無論雞質嘅豉油，暫時喺江門食過嘅豉油雞嚟講，同樣係 No.1。嗱，另外咧，老三主打推薦呢個薑葱炒鮮魷，又試一試佢先。哇！佢呢個鮮魷真係炒得好有鑊氣，而且咧非常之新鮮，非常之爽脆啊！仲有咧，佢啲食材咧其實一啲都唔馬虎啊！大家見唔見到？嗱，今日一共4個餸，試埋佢呢個菜啦。嗱，其實一睇落咧就係普通嘅焦師傅炒通菜。哇！佢個通菜真係好鬼死脆，簡簡單單嚟呢啲咁嘅農莊食飯咧，最簡單嘅食材新鮮，夠鑊氣就真係 fit 啦。喂，老細，仲有冇多隻啊？想打包？因為我哋啲雞要平訂，黑日訂，我哋先會劏雞。喂，依家即時整得唔得？哦，冇問題，我等得㗎。最快45分鐘。冇問題，我就等。喂，呢隻雞我覺得我值得等45分鐘。嗱，今餐消費咧233蚊，4個人食到飽飽啦。嗱，果然人間美食咧都在評論區。呢隻雞相當出色，88蚊呢隻3斤幾嘅豉油雞。我平時嗌外賣嗌隻手撕雞都68啦。但如果講我車北上嘅朋友仔咧，嚟到呢啲珠三角一定要揾啲農莊試下，一定要食雞，而且真心係平靚正。如果大家覺得江門話啲咩農莊或者係好食嘅大排檔，歡迎評論區同我講，今次信晒你哋。呢個價錢絕對係顛覆咗我對食物嘅認知。點調啫？呢個30，呢個20，呢個5蚊，你調咩？你有咩好調啊？喂，大佬，你有時揾個地方食個白粥，你都2、3蚊啦。講到車北上，發掘好嘢食。今期繼續翻返嚟我哋嘅主題江門，繼續我哋嘅避坑系列。嗱，最近咧我係刷到一個600幾萬嘅美食大博主，跟住到我哋嘅大江門。但係點解佢會帶你食死蟹粥嘅？呢間嘢10幾年前我已經食過，啲嘢真係唔新鮮喎。究竟佢而家有冇改過自身咧？原來小食，我哋嚟啦！乖乖喺屋企睇門口。你又來啦！嗱，幫我攞個海鮮粥。今天有進口花甲、鮑魚扇貝，要不要生蟹少蟹啊？哎，鮑魚就蟹吧。少花蟹啊？新唔新鮮啊？新鮮嘅。好就咁得。呢啲真係啲煙火小店嗰啲居民區樓下，我覺得有80%、80、90都係啲本地居民。咁啊，睇下今餐呢個死蟹粥，呢個水蟹粥啊，呢個海鮮粥得唔得嚟啊？哇！呢個就係嗰5蚊個海鮮粥啊！我哋好多人啊，日日去攞粥啊！哇！呢個你真係冇得屌喎！呢隻初蟹你都要食嘅喎，呢個如果5蚊嘅話係咪啊？一半、2半、3半，喂，最撚過分係咩？
佢就係真係有膏㗎，5蚊啊，唔係蛋糕啊，即係有蟹膏喎，兄弟。佢除咗蟹之外咧，佢底屋其實還有啲海鮮墊背喎，花蜆啊、白貝啊啲咁樣都有。佢啲蝦膏咧已經滲晒落啲粥嗰度啦。其實呢啖粥咧，真心講一句，其實係鮮嘅，係真心好食嘅。而且我中意佢個粥有綿滑啊，好中意。另外試埋佢呢個蟹，哇，爆膏啊，係真心爆膏啊！呢蟹得唔得？分享俾阿花輪睇下先。喂，本身個係點㗎？喂，真係點唔落口喎！30蚊喎呢碟閪嘢，5蚊喎呢個粥，3件蟹喎，點叫啊兄弟？哇！我覺得呢間嘢真係好撚過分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佢過分到係我真係冇得講佢喎。我就食咗呢個粥咧，我覺得我哋挑戰失敗。本身嚟諗住嚟抽秤下，嚟鏟下你嘅5蚊個海鮮粥，梗係俾死蟹你。但係講真，我覺得佢啲嘢唔係唔新鮮，都 OK 嘅。其實我估唔到我哋今日點嘅嘢最貴係一個排骨，呢個蒸排骨就35蚊。喂，但係我覺得呢個排骨佢又食喎，點會全部靚骨？係啊，因為我見到好老實，覺得絕對靚過上次嗰個間啤排骨。佢呢啲排骨全部都係啲靚位嚟嘅，真係 OK 噶，真係得，冇得打嘅啲。佢啲咧全部新鮮貨嚟嘅，而且咧佢個味啱啱好，呢間嘢可以覆上。呢係幾隻啊？一隻，哦3隻，幾錢啊？呢個30蚊。30蚊，唔使錢嘅咩，大佬？30蚊喎呢條炒花蟹，一嚿啲肉之後翻咁上下啖 ，OK 啊，好多肉啊！而且咧，我覺得佢呢個薑葱炒蟹嘅味道咧啱啱好，唔係死蟹，唔係廣告，嚟到真係真心佢哋有驚喜啊！跟住插埋佢呢個蒸嘅螺絲蝦，試埋先。嗱，對比嚟講咧，呢個螺絲蝦咧冇咁脆冇咁甜啊，覺得呢個肉咧都有少少霉味。嗱，呢一份我冇記錯咧就係20蚊嘅，其實咧都大碟嘅，同埋啲貝咧都大粒都飽滿嘅。呢個貝 OK 啊，呢啲係新鮮啦，呢啲好鮮甜嘅呢啲。呢個花甲個肉唔算話特別地大，但係我覺得咧炒得 OK 啊，咁味係夠味嘅。哇！呢度啲嘢真係普遍偏平喎，真係。最後3個人消費啦，170蚊，係一台海鮮啊！即係其實我之前好多年前咧都已經嚟過呢一間嘅啦，我覺得啲海鮮都係一般般嘅。自從咧就睇咗姓劉嗰個肥仔之後咧，重新話點燃翻呢間嘢，我亦都好擔心啊！好多朋友仔睇咗呢啲咁嘅視頻，嚟江門食咗啲唔好食嘅嘢，咁啊弊啦。但係今次我係親身過咗嚟試咗之後咧，我覺得呢間嘢咧唔差嘅。嗱，其實一間點樣好唔好食咧？你睇我冇食晒，我面前一堆嘅全部都有殼嘅，呢度唔差，我都係可值得嚟。呢個菜係無敵簡單嘅，你只要識揸鑊，你就搞得掂。我炒鬼完之後，啲家庭觀眾都識搞噶啦。其實食青龍咧就係為咗食呢啖肉，一定要以單對餐。又到咗開魚又季節啦，其實咧我哋去咗唐山拍咗期港海碼頭嘅，好多人都話我做咗水魚，貴咗啦。今日咧我哋費事揸車去到咁遠啦，喺江門咧其實都有遠洋呢個海鮮市場一條街嘅。究竟遠洋啲海鮮有問題咧？我哋依家就睇一睇。喂，大哥，喂，啱去海鮮市場買扎靚海鮮，咁樣啊？好嘅係啊，我話睇下咩料，好靚喎啲貨。交俾你啦，冇浪費佢。啊，好快搞撚掂。點啊，發哥，諗緊個咩菜啊？搞咗個蟹先啦，搞啲最簡單就呢個係極速劏蟹方法，中間度剁一刀落去，跟住喺呢度一挖，搣咗個肺，最緊要肺腑嘅，感人肺腑啊！而家嚟講，好多人都唔會做到咁足嘅，求其劏咗就算嘅，因為呢啲係俾啲師傅教開啊，咁先會。你喺香港學呢個菜講幾耐？學咗半個鐘。福成班，幾時教下我啊？呢個菜係無敵簡單嘅，你只要識揸鑊，你就搞得掂。佢哋嗰啲博主咧，為咗想保守秘密啊，特登搞到佢咁複雜嘅。我呢個好簡單，我炒鬼完之後，啲家庭觀眾都識搞噶啦。咁犀利節目效果啊！係啊，嗱，我而家學，下一次我買隻蟹我嚟炒。我先而家怪。佢講究嘅係一個油溫咯，大致上咧，你嘅油溫去到220度左右啦，就將啲蟹拖落去啦，睇得出噶啦。你呢個鑊唔係一般鑊嚟噶，呢個鑊2000蚊嘅。用啲咩打造嘅？鈦金屬鑊呢個。鈦金屬。佢呢啲材料咧喺上太空嗰啲火箭啊、人造衛星啊嗰啲地方。咁啊，有一台廚房都咁撚吹得嘅啲。得怕你。香港做咗幾耐嘢啊？做咗11、2年咯，其實喺出面浸3、4年嘅功力翻嚟夠做啦嘛。而家唔知得唔得，以前得。以前一出到去啲師傅非常嚴格，每日由翻工屌到你收工。你可唔可以解釋下？即係有跟過幾個有啲名氣嘅，學下嘢抄下嘢咁樣咯。我嘅風格咧就係達國家之所長，即係截拳道風格。唔撚係講笑，雞餐睇見都流口水。自汁炒聖子王啊，特別呢個聖子王啊，阿發哥話佢呢個自汁炒咧絕對夠功力。火候掌握得好好，唔會太老，
非常之爽口，啖啖肉。新加坡黑胡椒焗蝦，其實呢個做法咧係新加坡一個非常之招牌經典嘅做法，係算係半炒半燜，令啲黑胡椒嘅汁咧索入去個大蝦入面，非常之惹味。食落有少少微辣嘅感覺，好惹味，一下隻隻都咁大隻嘅。喂，仲有一個菜上喎，唔好咁快食飽住。點啊啲嘢？好味啊！喂，其實呢個係咩做法啊？呢個叫做白胡椒焗瀨尿蝦白胡椒焗，點解會咁整咧？想到啲胡椒嗰陣味咧，入去，冇錯啦。呢種白胡椒咧，其實非常之香嘅，食落去。胡椒嘅辣味咧，亦都可以激發到啲瀨尿蝦會更加甜。係啊，外脆內軟，入邊係緊緊熟。係啦，睇下幾多肉，見到都話呢啲就真係叫啖啖肉啦，係嘛？啖嚼落去。哇！好似喺基哥食緊爆漿瀨尿牛丸咁，個效果一嘢噴出嚟，救命啊！避風塘炒蟹，發覺咧最擅長咧就係呢種避風塘炒蟹係啊。據說咧，佢喺香港嗰時咧，每日炒100幾廿個嘅。真係嘛？外面咧炸到非常之鬆脆，咬落去啖啖肉，非常之鮮甜。先用粉絲蒸小青龍，呢個小青龍唔係講笑，佢斬開件之後咧，其實都有我2塊面啦，2塊面咁大啊！大家可想而知有幾大。你腦子接水啦！其實食青龍咧，就係為咗食呢啖肉，一定要一啖對切。好撚舒服。佢咁樣嘅做法咧，除咗食到佢本身嘅鮮味之外咧，仲食到其他嘅蝦米乾啊嗰啲咁帶出嚟嘅鮮味啊，所以食落去咧，口感會更加豐富。泰式香茅炒花甲鑊。泰式冬陰功香茅嘅做法，有一個新嘅境界。所以食落去咧係好清爽，好似係於夏天咁樣去食，帶點酸酸甜甜，好容易入口啊！也是一口對下去。最後總結咧，今餐個海鮮餐不枉我冒住聽日痛風嘅危險同你試勻晒佢。其實今餐咧消費咧共係買咗海鮮咧500幾600蚊嘅，但係今餐無論食嘅質量同埋啲個頭啦、出品啦，都係比上次台山係好。海鮮嘅鮮咧本身係一定會差噶啦，但係亦都好考廚師嘅功力。咁所以我建議大家可以考慮一下，買翻啲靚嘅海鮮翻屋企自己加工，或者揾一個你信得過嘅廚師幫你整。